Hello，咁今日呢，我就去咗深圳嗰個會展中心，咁佢哋嗰邊呢，就有個獵人嘅呢個解謎遊戲啊，咁就係貪婪島嘅，咁呢，就到去呢，就好似貪婪島嘅玩法咁樣啦，咁就玩遊戲去玩啲猜謎遊戲去過關去攞卡片之後呢，就去通關就攞獎勵咁樣嘅，咁就順便就有啲市集就買下啲周邊嘅嘢啦，咁啊就血拼完畢，咁啊做一個開箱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獵人嘅執照嘅樣嘅 USB 啊，係手指啦。咁佢裏邊有32G嘅，就50蚊。咁就其實都係賣個樣嘅啫。咁我就買咗6張，咁就送俾啲朋友咁樣咯。咁當然我自己有一張啦，咁就幾得意嘅呢個。OK，跟住再嚟呢，就係呢個係鎖匙扣啊，卡片嘅鎖匙扣。咁啊，佢就盲盒嘅形式嘅。咁我就而家開箱，睇下係貪婪島嘅咩卡片先。哇，金屬嘅，係一本呢個110SS1啊，係應該幾高級嘅卡片嚟。咁就，但係我就唔知佢係唔記得咗佢係咩功能啦，要 check 翻。應該係去啲特別場所要用呢一個先可以入到去。咁啊，呢個卡片，咁啊到第二個。嚇！我同呢個都幾有緣喎。咁點樣有緣就你見唔見到面前呢個？咁就之後先解釋點樣我可以得到呢個啦。OK，跟住之後呢，就到呢本 book。呢本 book 呢，就係貪婪島裏邊佢哋玩嗰本書嘅實體化啦。咁就呢本嘢都貴嘅200蚊。咁就拆嚟睇下。咁就一定要講 book。咁裏邊呢，就係可以俾你擺啲卡片啦。咁其實我就係連一個套裝咁買嘅。咁200幾蚊一本簿，再送多4個卡片包，裏邊每一包都有5張，呢度有4個，即係5×4=20，即係有20張，就俾我擺落呢本 book 嗰度。咁我而家就拆埋嗰4包卡片啦。第一次拆呢啲卡，咁佢就話每一張都有張閃卡嘅，咁就啱啱第一張就係嗰張閃卡啦。呢個就係魔人，都係 S 級嘅幸福通脹啊，咁我就冇幸福啦。哇！呢個大天使嘅氣息，佢哋過嗰個島呢，佢有一班盜賊啦，佢哋病咗，咁就最後係佢哋揾唔到方法去解，即係去幫佢哋啦。最後就佢哋唔記得邊個主角就
忽然其想就得到呢個任務卡，就可以解佢哋嗰個盜賊嗰個病毒，就再攞嗰個卡片。OK，啲卡都幾，嗰啲閃卡都幾靚。到最後一包啦，係有張閃卡。OK，咁就呢4包。咁順帶一提啦，佢就我買咗個200幾嗰個 book 嗰個咧，就係送50張呢個嘅。呢個咧就可以俾你咁樣入落去，只要你有張特別靚嘅，咁你就可以咁樣入落去保護佢啦。就係咁啦。好，咁啊，到咗個戲肉啦，咁我就係參加呢個，即係我買咗呢個入場券啦，就去咗呢個貪婪之島嗰個活動。咁呢，我就通關成功啦。咁裏邊呢，就佢通關成功之後呢，佢就會即係如果你3個人組隊嘅話呢，咁當然就好似遊戲咁樣，小剛啊、基路亞同埋比斯基呢，佢哋就每人有3張卡片，就會可以帶翻現實。咁呢，話說呢，我就喺嗰個 NPC 嗰度呢，就搶咗依一張卡片。咁我就將依張卡片呢，就帶咗去現實，跟住呢，就實體化咗佢。咁當然實體化就唔要俾錢啦，咁就要俾咗300蚊，300蚊就換咗佢啦。所以我啱啱嗰段片，啱啱我抽中呢個嘅時候，我就話我同呢張卡片都幾有緣，就係咁解，就攞咗呢個實體化，攞咗呢個頸鏈。呢個頸鏈係小剛喺嗰個應該係猜情尋嗰個活動啊，攞咗呢個頸鏈啊，咁就幾聚手嘅。跟住嗰個活動嗰個職員就話呢個呢出邊賣到好貴，因為呢個呢，佢係一定要參加嗰個活動，要攞咗呢張卡片先可以買嘅，佢唔可以直接俾錢去買呢個頸鏈，所以佢話我幾醒。OK，咁到最後一個啦，呢個呢就係直接可以買嘅。咁呢個係咩特別呢？要我俾錢買呢，成100蚊嘅呢個產品。咁就開箱啦。呢個就係噔噔佢哋嗰個幸運色啊！佢哋有大吉大凶嘅色啦。咁其中一關呢，就話佢哋入咗賭場啦。咁基路亞就係用咗呢個色去賭錢啊。咁但係呢，就因為太危險啦，如果抽中大凶呢，就一定死緊。咁最後基路亞同比斯基同埋小剛就阻止咗佢啦。咁當然嗰個炸彈魔嗰3人組呢，就不斷咁用呢個色去刷嗰個 buff 去搶人哋嗰啲道具啦。咁就呢個色就我就唔敢揸啦。咁就當收藏啦，100蚊幾聚手。好，咁今日嘅開箱就完啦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